原來啊，想補鐵食呢樣食物係咁好㗎。你平時個人係咪好容易攰啊？面色又暗暗沉沉，仲成日俾人話你氣色差添。首先你唔好諗住佢係捱夜所導致嘅，好有可能係我哋身體入邊缺乏咗一種微量元素，佢就係鐵啦。一講到補鐵，你係咪諗起啲紅棗水、紅糖水啊？其實喺日常嘅補鐵入邊有一樣食物咧，我哋係好容易被忽略嘅，佢就係木耳啦。木耳咧，佢有好豐富嘅鐵質，而且好容易加入到唔同嘅菜式入邊，無論你係炒菜、蒸雞同埋涼拌都可以食到。當然啦，真正嘅補鐵唔係單靠一樣食物嘅，而係一日三餐嘅均衡飲食，例如食下啲牛肉啊、瘦肉、豬潤等等，都係唔錯嘅鐵質來源。如果食肉比較少咧，可以食下啲豆類、木耳同埋深色嘅蔬菜，令到飲食更加全面。仲有一個關鍵啊，好多人都忽略咗，就係含鐵嘅食物搭配維 C 一齊食咧，有助於鐵質嘅吸收。好似啲木耳炒青椒、木耳配番茄，又或者飯後食翻個橙，都係一個簡單又實際嘅方法。相反啦，茶同咖啡咧就唔好食完飯即刻去飲喎，如果唔係，你就會影響鐵質嘅吸收噶啦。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一餐入邊有菜有肉，再加翻啲木耳，都比你淨係飲紅棗水實際得多啊！如果你嗰啲紅色番茄醬唔多嚿，個面仔又黃冚冚，女仔喺嗰幾日啊仲特別弱雞嘅，咁你就要留意啦。覺得條視頻有用啊，記得分享俾你啲冇血性嘅朋友啊！